Hello，大家好，歡迎收聽 Exhibit 職場心理學。我係 Erwin，一個研究職場行為嘅組織心理學家。咁喺上集咧，我哋就分享過啦，原來升職咧都唔係咁易嘅噃，又或者唔係個個都會想升職啦。咁今集咧，我哋就會繼續延伸呢個討論啦。咁如果我哋唔升職嘅話，點樣先叫做職涯上面嘅成功呢？我哋由讀書開始咧，已經好習慣用一條直線去理解成長呢一回事啦。當你考試成績越高嘅話咧，就代表你越成功；職位越高嘅話咧，亦都代表住越叻啦。人工越高，代表住你越有價值；管理嘅人越多咧，就代表住影響力越大。但你諗深一層，其實呢一啲嘅關係係咪咁直接，係咪現實嚟嘅咧？就好似職涯，我哋咁睇咧，好似一條樓梯咁樣啦。但係其實咧，一個職涯成長咧，未必只不過係一條向上嘅樓梯咁樣嘅，佢可以向深去發展啦，可以向廣泛咁發展啦，亦都可以向外向內咁樣。咁今一集咧，我哋就會集中咁討論咧，升職只不過係職涯上面其中一個嘅選項啦，但佢唔係唯一一個標準答案嚟嘅。我哋可以向幾個唔同嘅方面去發展我哋嘅職涯啦，甚至乎得到我哋想講嘅成長呢一回事嘅。咁如果你近嚟啦，好似覺得自己都比較係停滯咗嘅，又或者你知道自己其實都唔係淨係想追隨住一啲我哋叫做 job title 啦，但又唔係好確定自己應該向邊一個方向走嘅話咧，咁希望今日呢一集咧可以俾到一張唔一樣嘅地圖你行一行喎。咁好多人做職涯規劃嗰陣時咧，第一句咧通常會諗就係我下一份工應該係啲乜嘢啦，我幾時可以升職啦，甚至會問下自己我應唔應該轉行呢？咁其實呢啲問題咧都係非常之實際同合理啦。但有時候咧，我哋都會太快咧就直接去諗我哋下一個職位係啲乜嘢，但係就冇輕輕停落嚟問自己啊，究竟我想成為一個點樣嘅人呢？3年後嘅我希望多咗啲乜嘢呢？甚至乎可能就係我真正想擁有嘅係多啲嘅錢啦，多啲嘅能力啊，多啲嘅選擇權啦，定係多啲自己私人時間咁樣。咁今日咧，想同大家拆解啊，或者去理解成長呢樣嘢咧，可以有4個唔同方向去一齊去理解啦，一齊去實踐嘅。咁第一個嘅方向咧，我哋係能力嘅。咁啊，第一個能力啦，我哋叫做究竟我哋想學嘅係啲乜嘢咧？想喺邊一個方面想去變強㗎？係啦，咁呢個關於我哋一啲比較係 hard skills 嘅，喺工作層面上面有啲咩能力係想做得更加好啦。而第二個嘅方向咧就係影響力啦。希望自己喺個工作上面影響緊啲乜嘢咧？又或者我希望人哋因為我嘅存在而作出咗啲咩更加好嘅選擇咧？係講緊你個人啊，喺個工作嘅環境底下，你嘅角色啦，又或者你點樣可以幫到你身邊嘅群體咁樣嘅。第三個方向咧，我哋會話係選擇權。可以問下自己，我係唔係希望有更加多職涯嘅可能性呢？可唔可以有更加多唔同嘅收入嘅來源呢？咁呢度咧，大家都好自然諗緊嘅係，我有冇啲嘅副業啊？我可唔可以轉換下唔同嘅職涯跑道咁樣？可以點樣去調整我哋日常嘅生活同埋工作嘅安排咁樣？呢個我哋稱之為選擇權嘅。去到最後啦，一個方向咧就係去返人生嘅生活呢個部分。我想要嘅係一個點樣嘅工作嘅節奏呢？我希望工作其實喺我人生入面佔據咩位置或者幾多空間呢？最後啦，就係講緊我有冇足夠嘅時間去平衡翻我嘅健康啦、朋友啦、興趣啦，甚至乎我自己。咁以上呢4樣嘢咧，其實未必係可以同一時間去增加嘅，係因為咧，我哋可以宏觀啲去睇我哋職涯嘅唔同嘅階段啦。有一啲嘅階段，我哋好需要嘅就係增強緊我哋嘅能力。有啲嘅階段咧，我哋開始要建立我哋自己嘅影響力啦。有啲嘅階段咧，我哋可以選擇去累積我哋唔同嘅選擇權咁樣嘅。去到最後啦，有啲嘅階段咧，其實只不過我哋需要嘅係穩定或者穩住我哋而家現時擁有嘅生活嘅嗱。咁所以諗翻自己而家所經歷嘅階段係啲乜嘢咧？會唔會係啱啱你係組織緊家庭嘅？咁可能你係要穩住咗你自己生活先。有啲人啱啱可能我哋叫做搏殺期啦，喺工作上面，可能你最需要嘅就係即增強你嘅能力啦，同時間你建立你自己影響力嘅。咁所以最重要嘅係咧，你而家知道自己呢個階段欠缺嘅係邊一個方向，
嗱，例如啦，你可能一直以為自己想升職嘅，但係當你諗深一層嘅話咧，其實你只不過真正最想要嘅係更加高嘅收入啦，同埋更加多嘅自主權。咁啊，呢個未必咧係靠升職達成嘅，反而你可以提升你自己專業嘅價值啦、專業嘅技能啦，同埋爭取到更加多嘅職位，甚至乎頭先所講嘅想要多啲嘅收入，可能未必係靠你而家份正職去建立嘅噃，你可以去揾下有冇其他副業嘅可能性啦，又或者轉去一個你比較重視成果，但係又唔係 care 你翻工翻幾多嘅一個工作環境咁樣。咁所以講到尾啦，呢一個部分咧，其實職涯規劃啦，唔一定去問自己我下一個嘅職位會係啲乜嘢，反而咧係可以問下我自己，我喺下一個階段，我想成為一個點樣嘅自己咧？咁講到職涯成長咧，其實可以分4個唔同嘅方向啦。咁我哋幻想我哋自己本人咧，就喺一個中心點嘅。咁我哋有4個唔同嘅方向咧，分別就係向深啦，深度嘅深啦。第二就係向廣啦，廣泛嘅廣啦。第三就係向外啦，外面嘅，亦都最後嘅就係向內嘅，向翻我哋自己內心嘅出發。我哋先講下第一種成長嘅方向啦，就係向深嘅。嗱，向深咧唔一定代表你係變成咗一個淨係做一件事嘅人嘅。佢嘅意思係你可以喺一個領域入面啦，睇得比以前更加深，判斷咧比以前更加準確咁樣。咁試幻想可能做一個 marketing 嘅崗位咁樣啦。啱啱開始工作嗰陣咧，呢個人可能只不過係出一啲我哋叫做出下 social media post 啊，跟下啲 campaign 啊，聯絡下啲 agency 咁樣，即係做啲比較係我哋叫做 execution 嘅一個層面上嘅工作啦。咁呢啲工作咧其實都好重要嘅，但係咧隨住一啲經驗啊、時間嘅累積咧，呢個人開始唔係淨係諗將件事去完成，即係我哋唔係再係 get the job done 咁簡單啦。開始會問多少少究竟我做嘅呢一個嘅計劃啦，呢個 campaign 啦，真正想解決嘅係乜嘢嘅商業嘅問題咧？又或者可能唔係再係睇一個報告咁簡單啦，可能就話我睇呢啲嘅報告嘅數據好似好唔錯啦，但係佢有冇真正帶嚟一啲嘅 conversion 咁樣咧？咁你會發現咧，呢個人做嘅嘢表面上咧，仍然可能叫做 marketing 啦，但係個角色咧係有少少唔同嘅。以前可能做緊嘅係一啲 execution 啦、執行嘅角色，而家可能會諗多少少就係我哋叫策略啦。以前可能講緊就咁係有啲咩嘅 brief，即係有啲咩嘅 project 就做啦。而家咧可以咧做一啲更加有挑戰性嘅工作都得㗎噃。咁呢一啲咧，正正就係我哋所講嘅專業嘅深度啦。咁專業咧，其實唔係淨係講緊我哋即係要做幾快啦，反而係我哋可唔可以睇嗰件事有幾深啦，判斷得有幾準啦，甚至乎知道嗰樣嘢值得我哋投放幾多資源同埋心力去做嘅。咁當我哋越嚟越有深度去了解呢一件事啦，你帶嚟嘅價值咧就唔再只不過係勞力啊，係啦，即係唔係淨係花幾多力去做呢件事咁簡單啦，係啦，反而你帶嚟嘅係你嘅判斷力，係啦，從來啦，即係一個我哋叫做專業嘅，即係我哋叫做人啦，喺工作場所入面點樣帶出你嘅專業咧？其實好多時咧就係講緊你嘅判斷力啦，而判斷力咧係好難透過好短時間去被複製嘅，係啦。咁你可以諗下咁我哋點樣可以向深去增強我哋自己嘅判斷力咧？你可以問下我哋自己嘅就係第一，喺現時嘅工作入面啦，邊一類嘅問題我係想越做越強嘅咧？第二啦，就係我希望人哋咧每一次遇到咩嘅問題，會第一時間諗起我咧。咁如果你諗到一個好獨特嘅 angle 嘅話咧，咁其實咧正正就係你可以將你嘅技能，你已有嘅技能咧行得更加深。因為一個人咧，當你真正咁樣開始專業化嘅話咧，其實唔係你做幾多嘢唔係靠個量去取勝啊，而係你可以將你做過嘅嘢變成你下一次更加好嘅判斷。咁第二種嘅成長方向咧，我哋向廣泛去理解啦。咁向廣嘅意思咧，其實就係將你原本已經擁有嘅能力咧，放喺更加多唔同嘅場景同場面入面㗎。舉個例啦，你可能本身做一啲finance 嘅工作嘅，係啦，咁你開始去理解到
product team 係點樣去做決策嘅，因為可能你以往成日都有共事啦，有好多唔同嘅合作啦，你了解多咗嘅嘢唔單止係 finance 咁簡單啦，你可能都了解咗背後嘅 product 嘅原意啦，或者個理念係點樣啦，又或者可能比較你本身係做啲文書可能 HR 嘅工作咁樣啦，但你一開始慢慢接觸多咗一啲可能我叫做商業上面嘅策劃啦，business strategy 嘅層面，你會理解咗管理層其實真正關心嘅係啲乜嘢。咁所以呢兩個例子咧，我哋可以睇到嘅就係我哋唔係放棄咗原本嘅專業，只不過係我哋喺原本嘅專業上面咧，增加咗多咗好多唔同嘅用途。我哋向廣泛去理解咗呢件事，係啦。又或者我哋去了解呢件事就係橫向咁樣去睇多咗呢個世界，或者你自己嘅專業上面去理解多咗唔同層面咁簡單嘅啫，係啦。咁啊有時候啦，有啲人咧喺有啲停滯嘅感覺啦，未必係能力唔夠嘅，可能係因為佢一直都係處理緊同一類型嘅問題啦。咁當佢做到好熟咧，熟到唔需要再去思考嘅話咧，就變相好似每一日都係重複緊同一件事。咁呢個時候咧，你未必需要完全去轉行啊、轉工嘅，你可以嘗試下呢一種橫向發展先。咁舉個例啦，你可以試下主動啦，參加一啲跨部門嘅 project 啦，去了解另一個部門究竟真正嘅運作係點樣嘅咧，或者去嘗試接觸下唔同類型嘅客戶，甚至乎你參加一啲可能公司啦以外嘅一啲嘅活動咁樣嘅，係啦。咁其實講到尾咧，呢個位就係俾自己去試多一啲表面上同你無關嘅嘢。但係你會揾到同你本身有嘅專精、有 connection 嘅一啲嘅方向咁樣嘅。咁我覺得最重要嘅嘢咧，其實唔係將向廣泛理解成為樣樣都要學嗱，因為咧當你樣樣都學嘅情況底下咧，其實去到最後咧，我自己嘅觀察啦，好多人都會變成好焦慮㗎，因為你見到人哋去學 coding 啊、學 AI 啊、學投資啊，甚至乎去創一個副業。然後咧，你就跟住去做啦，跟住去學啦。你會發現咧，其實自己好多嘢咧都係我哋叫做半桶水啦，又或者咩都學少少咁樣啦。咁所以變相你會見到就係我哋向廣泛去發展咧，唔係無止境咁樣去增加我哋自己個技能嘅清單啊。佢係問緊我哋啊，究竟有咩新嘅技能咧，可以俾我本身已經好擅長嘅嘢變得更加有價值啊！嗱，咁所以向廣泛咧，唔係樣樣都要學，而係將你本身有嘅專業咧，放喺更加多唔同嘅場景都可以仍然有用嘅。咁第三種成長方向咧，我哋話係向外嘅。嗱，咁向外咧，其實係同向廣係唔同嘅。向外咧係講緊你開始去建立一種你唔需要再去依賴呢個職位嘅影響力。嗱，冇錯啦，影響力呢樣嘢咧，正正就係我哋向外想講嘅一個就重要嘅概念啦。好多人咧認為啦，影響力咧係一定嚟自你自己嘅嗰個即係 job title 啊，或者你嘅嗰個學嘅銜頭啦。你係 manager 嘅，所以人哋就聽你講啦。你有一個團隊嘅，所以你有呢個影響力啦。你個職位坐得夠高嘅，你講嘢就自然有份量啦。咁但係你要諗翻一層，未必係真嘅喎，係咪啊？因為職位的確一方面可以為你帶嚟一啲正式嘅權力啦，你有 power，你有 say 啦。但係你都可能見過一啲人咧，佢未必係最高級，但係佢好有影響力，大家都好信任佢嘅。係啦，又或者影響力點樣理解咧？就係當遇到有困難嘅問題咧，大家都會揾佢嘅。作為新人啦，你唔識得一啲嘢啦，或者唔明白某啲嘢嘅情況下咧，你都會主動去揾佢嘅，係啦，即係你會 feel 到呢個人係好易親近啦，亦都好有專業嘅知識啦，甚至乎大家身邊無論係男女老幼嘅，都好信任過佢嘅，係啦。咁呢種影響力咧，其實未必係嚟自職位咁簡單嘅，佢係透過信任啦、專業啦，同埋可以合作嘅能力咧，長年咁樣累積翻嚟嘅。你可以試幻想啦，呢種影響力咧分為3層先。嗱，第一層咧，我哋稱之為工作影響力先，即係話你嘅意見咧，可唔可以幫到呢個 project 更加有效咁樣向前推進嘅？咁呢一個咧，我哋集中講多少少嘅，正正就係你嘅一啲專業嘅能力啦。
簡單啲嚟講就係你做得好嘅你有專業嘅，人哋自然會 buy 你嘅，呢個就係工作嘅影響力啦。第二種嘅影響力咧，我哋稱之為關係影響力，講緊嘅係你願唔願意去同人哋合作啦，願唔願意同人哋分享資訊啦，或者去支持你身邊嘅同事咁樣。講求嘅就係你做唔做到令到人哋信任你嘅嗰個人，係啦，咁呢就係關係影響力啦。最後一款啦，第三款咧，我哋稱之為知識嘅影響力嘅。知識影響力咧，我都講多少少啦，就係你可唔可以將一啲複雜嘅事整理翻出嚟，變成一啲好簡單嘅嘢，令到大家去理解咧。呢樣嘢咧，好講求我哋本身有冇足夠嘅經驗啦，然後將一啲嘅事去理解完、消化完之後啦，去幫大家去重新理解呢一個咁複雜嘅事。又或者你可唔可以將你過往嘅經驗啦，分享成為一啲可能新人啦，或者令到大家可以行少啲冤枉路係啦。咁呢一啲咧都係一啲靠你本身有嘅專業嘅知識，從而去帶出一個幫到團隊推進到大家嘅一個進程嘅。咁你可以由一啲好細嘅地方去開始去建立呢一啲嘅影響力嘅。舉個例啦，你可以將一啲本身一直以嚟咧好混亂嘅流程啦，去整理好。呢一個咧，我覺得係好花時間同埋好花你本身有嘅經驗嘅。當你將一個流程做到滾瓜爛熟之後，你自然就會知道某一啲位其實可以 skip 嘅，某啲位係可以去精通咗佢，或者去推動得去快啲嘅。咁如果你做到嗰個角色嘅話咧，對方或者身邊嘅人係會好 appreciate 你嘅，係會明白到哇，你真係幫到大家去即係快咗啦做嘢，大家會從而咧慢慢佢會信任得過你多啲嘅。又或者舉個例啦，你可以為一啲新人啦去做一啲好簡單、好實用嘅 onboarding guide 啊。咩叫 onboarding guide 啊？就係因為每個人都做過新人㗎嘛，咁每個新人咧都會有啲好 common 嘅我哋叫做 pain point 啦，有啲好常見嘅難題會經歷㗎嘛。咁如果你會唔會做到呢一個角色，去幫到一啲呢個團隊甚至呢個部門嘅新人入到嚟啦，佢可唔可以跟住你一份 onboarding guide咧去做，從而令到大家都會舒適啲，亦都會易啲學到一啲新嘅嘢咁樣嘅。咁做呢一啲嘢咧，好老實講喎，未必可以即刻幫你去升職啊、加人工啊，或者換嚟一個新嘅 title 啦。但係呢一啲嘅嘢，慢慢地咧，你係會令到人哋知道，哦，原來呢個人咧未必只係完成工作㗎噃，呢個人咧係可以將呢件事做得更加清晰啦、更加順暢啦，同埋更加好嘅。而當你越嚟越有呢一種能力嘅話咧，其實你嘅職涯嘅選擇權咧都係會增加㗎。點解咧？因為你真正可以帶走嘅咧，其實唔係公司俾你嘅嗰個 title 嗰個職位啊，而係當你去到另外一個環境咧，人哋仲可唔可以睇得出你帶嚟嘅價值咧？所以換句話說啦，其實你帶出嚟嘅價值咧係屬於你自己嘅，但係職位咧係公司俾你咁簡單嘅啫。咁講咗3種唔同方向嘅成長之後咧，咁我想停一停先㗎。因為咧，當我哋講職涯成長咧，其實大家都會覺得要做好多嘢喎，係咪啊？聽到頭先以上所講嘅3個方向咧，又要學下嘢啦，又要建立影響力啦，又要識下唔同嘅人咁樣啦。去到最後咧，聽翻轉頭，其實可能成長咧，聽落好似係變成咗另外一份 full time job 咁樣啦，即係變相加重咗可能大家一啲人嘅負擔咁樣啦。咁所以第4個方向咧，亦都我覺得係最重要嘅一個方向嚟嘅，就係向內啊，去諗翻自己其實而家追求嘅成長係唔係符合我想過嘅生活咧？換言之咧，其實係唔係一定要成長咧？又或者成長嘅嗰個幅度要幾大咧？都係向內呢個方向我哋要諗嘅一樣嘢嚟㗎。因為有時候咧，成長未必係純粹加速咁簡單，我哋唔係講速度㗎。又或者有時候啦，我哋成長咧係你開始知道自己幾時識得要停，幾時要開展翻，係啦。因為你知道咧，其實唔係所有工咧都係要應承嘅，即係唔係要 say yes 嘅，亦都唔係所有機會咧都啱自己。你識得判斷你喺呢一刻需要嘅係啲乜嘢。咁你試幻想一個人啦，其實呢一年佢未必有升職嘅。
亦都冇話咩做啲好大嘅成就咁樣啦。可能佢背後就係純粹佢啱啱經歷緊一啲好唔如意嘅事啦，可能 burn out 咗啦，又或者純粹佢只不過係將多啲嘅時間留翻俾自己，而唔係每日都喺度努力咁樣去工作。但係好老實講啊，喺我哋而家現時生活嘅環境啦，出面嘅人未必係睇得出你 struggle 緊，你面臨緊啲咩嘅考驗㗎。佢可能就係問緊一樣嘢，就係話：喂，你今年好似冇乜咩大動作咁樣喎，係咪啊？你咪好唔掂啊咁樣啦。咁所以好多人片面睇嘅就係係咪應該要去追隨住好多唔同嘅成長啊、增值啊、咩睇咗咩新嘅書啊，想去轉咩新嘅工啊，又或者有啲咩副業想搞啦？諗翻轉頭，其實係咪每個人都要去 push 自己去做好多大規模嘅成長呢？其實最重要啊，或者最難做到嘅係咩呢？向內呢一個位就係你做唔做到能量管理啦，你做唔做到設立一條界線俾自己幾時工作幾時休息啦，又或者甚至乎你學識得知道唔再需要用工作去證明你自己嘅價值嘅。係啦，最後我亦都認為係最重要嘅係咩呢？你學識得喺壓力之下仍然可以照顧到你自己健康同埋你身邊嘅關係啊！總結嚟講咧，其實職涯呢樣嘢咧唔係一個短跑嚟嘅，係你經營緊。你唔單止經營緊一份工作咁簡單，你都係經營緊人生啊！因為我哋知道咧，工作只不過人生一部分嚟噶嘛。所以講到最後咧，我都想俾大家一個嘅少少嘅練習啦，係一啲 action steps 嚟㗎，或者 action plan 嚟㗎。咁你可以先問下自己，其實未來呢一年咧，我想做一個乜嘢嘅職涯嘅實驗。嗱，冇錯啦，重點係實驗啊，呢個 experiment 嚟㗎。你試完未必一定要去 keep 住喺第二、第三年去做嘅，但係至少你試下呢半年、呢一年，俾一個方向你自己，然後你試一試。個方向可以係頭先我哋4個方向嘅是但一個方向嚟嘅。咁我俾一啲實際啲嘅即係考慮嘅條件大家。嗱，第一個嘅，如果你係想向深向深入咁樣發展嘅話咧，你可以諗下未來呢一年啦，我想喺某一個專業嘅領域上面咧，做一個比而家更加複雜嘅 project 嘅，甚至乎簡單啲啦，我好想去完成一個認證嘅，好想去讀一個課程嘅。而呢個課程當然啦，就係要同我自己嘅一個專精可能相關，從而我讀完呢一個課程或者做完呢個 project 之後咧，我自己學多咗嘢之後咧，都可以幫到我身邊嘅團隊同事嘅。第二啦，如果你係想向廣泛咁樣發展，即係橫向發展嘅話，你可以諗下，我可唔可以去主動去認識10個唔同工作背景嘅人咧，去了解一下佢哋點樣去睇職涯呢一回事咧？又或者佢哋帶出嚟嘅 insight 可以點樣去幫到你重新去理解你現時而家嘅工作咧？第三啦，就係講緊向外嘅。咁你可以諗下咯，如果我喺工作入面啦，講緊影響力嘛，睇如果仲記得向外嘅話，我會唔會嘗試去 pick up 少少例如我會唔會將自己本身知道嘅一件事整理成為一份真係可以幫到身邊嘅人嘅一份資源咧？可以係一個 Excel 嘅表，可以係啲 Excel 嘅 formula，可以係一啲簡單嘅 document 啦。頭先所講嘅 onboarding 嘅，幫一啲新人去適應啦，或者去快啲去 pick up 呢一個工作崗位或者呢個團隊嘅工作咁樣嘅，係啦。咁去到第4個最後嘅方向啦，就係向內啦。向內咧，其實係最難去經營嘅。但係都可以俾大家去選擇去試下啦，就係可以幫自己去建立到一條放工嘅界線又或者我可唔可以安排休息運動進修喺呢幾個方面入面咧，你可唔可以重新揾到自己生活嘅節奏？咁你唔需要咧將以上4個方向咧一齊去做嘅，揀一個就夠啦。因為職涯咧，其實個成長最驚嘅咧，唔係有幾慢即係從來都唔係講緊速度嘅成長，係咪先？而係你一直做緊嘅嘢，做好多好多嘢啦，但係你冇停落嚟問翻自己，其實做緊呢啲嘢咧，佢將我帶緊去邊一個方向咧？我哋要 keep track 住自己其實我做緊呢個方向有冇意義嘅咧？
又或者我做緊呢個方向，其實係咪我自己想行嘅一個方向嚟嘅咧？咁多謝大家咧聽到呢一度啦。如果咧你對今集嘅內容咧有咩任何嘅反思啊，或者故事想同我哋分享嘅話咧，歡迎大家去我哋嘅社交媒體搜尋或者追蹤 Experito 職場心理學，同我哋分享喎。咁我哋下一次再見啦，拜拜。